你好啊，蘭少。咁啊又，hello，hello，Kylie ，Hello，今集 C。Kylie 咧吹一波咧，我就揾咗 Eric Sir 同我傾下波經啊，係咪好奇怪？點解我叫你 Eric Sir 先？其實今次我哋第一次合作嘅啫喎，係都唔奇怪嘅，因為講波嚟講，好多人都叫我 Eric Sir 嘅，係早係咪即係排嘅事嚟。你變咗梁少同 Eric Sir 係可以兩個都係你會應噶啦？我叫你都都應㗎啦，因為都講咗好耐㗎啦。事關就係我哋之前唔係而家 keep 住有做一個睇波節目嘅，咁我哋會落下注咁樣啦，玩下分咁樣，跟住就唔覺意中咗幾注咯，跟住啲人就開始嘭聲啦，開始。好似好準噶喎，因為我見到咧有啲連登嘅人話跟你登日買好準，所以先叫你 Eric Sir 嘅。啊，但係老實講一期期啦，早幾個月係都中90%到啦，但係最近好似有少少失靈。而家係咪有揾翻係有研呢個感覺，究噶？有梗係有啦，唔係亂咁買噶，有睇下啲，真係睇下啲，即係踢完場波睇下啲人分析啊點樣咯，係咁嗯，意啊，如果唔咁我係邊得嚟都。咁準？揾日要跟你睇下你哋點分析先。咁但係咧，我每一次咧都會同嘉賓玩個遊戲先。咁啊，等我了解下你啊嘛都。咁我哋嚟個係二選一遊戲啦喎。我哋第一條，可以，登日你點睇？定係咪講風涼話？梗係登日你點睇啦，大佬啊，可以睇住波咁樣做啊，咪講風涼話好辛苦噶，尤其是隔離嗰個 partner 咧，好難接啊。我有略兩日望下咧，每一次個 partner 都唔同噶喎。有周不時有嘉賓啦，但係長期都係 keep 住同阿米爺啊，湯米哥米爺去一齊主持咁樣嘅，但係周不時都有唔同嘉賓啦。但係即係嗰個最主要係同米攰嗰個位爺合作好難。係咩啊？因為要係嗯，咁同嗰個攰嗰個位係咪係咁同人傾偈傾？咪講笑啫，講笑啫，OK 嘅其實，但係我中意睇波多啲咯。係啊，因為好爽，因為你本身中意睇波啦。咁陣係啊，間我先問你，中意邊隊啊吓？咁啊，但係再俾樣嘢你揀啦，同紐尼斯踢波定係同阿曹米開 live 咧？吓，仲使揀，梗係同紐尼斯踢波啦。紐尼斯我偶像嚟啊，哦可唔可一定係以可唔可以為咗同紐尼斯。紐尼斯放棄 JFFT？冇問題，幫紐尼斯執波都得，唔使踢波，我唔知係佢要唔要剪咗佢，我驚你啲同伴好傷心。冇問題嘅，冇問題，我哋知噶啦。係啊，好，咁啊，下一個啦喎，利物浦 fans 嘅女朋友定係 JFFT fans 嘅女朋友咧？哇哇！嗯，利物浦啦，利物浦 fans 啦，可以一齊睇波啊嘛。但係因為 JFFT fans 嘅女朋友嘅話，我本人其實都好少睇 JFFT 嘅。除咗做節目之外，我係好少開 JFFT 嗰個 channel 嚟睇嘅。所咁你本身以中唔中意同你一齊睇波嘅女朋友咧？一定最好啦，因為好多時睇波都係最緊要有個伴咯。如果唔係有一緊張刺激嘅時候嗌，有得自己嗌，兩個人嘅話嗌得大聲啲啊嘛，開心啲咯。因為有啲人係覺得啊，女朋友可能未必識啊，同成班兄弟睇開心啲啊嘛。哦，唔係，但係你而家兩邊都係女朋友啊嘛。如果你話同兄弟睇同埋同女朋友睇，一定係同兄弟睇啦。女哦，朋我原來係友男人係咁諗嘅，原來 OK。係啊。好，咁啊，講完利物浦，咁啊睇下嚟緊，你可能冇咁關你事，阿仙奴定車路士咧？阿仙奴車路士揀邊隊崩盤定點樣啊？冇噶，in general 咯，中意你邊隊多啲定係分想邊隊享辯題。死啊？嗱，我係想阿仙奴誒，死嘅，對住你都唔怕講啦。老實講，阿仙奴咁而家排緊第咁如果咁，你覺得中意，即係你覺得睇好邊隊多啲咧？今季唔二，睇好計你自己邊隊多啲？球隊，嗱，老實講，今季一定係阿仙奴睇高過車路士噶啦。但係長遠啲嘅話，我覺得車路士咯，車路士起碼啲人後生啲，如果佢 keep 住咁樣去夾嘅話，應該都會隔兩年啦，隔兩年可能有機會同利物浦爭冠嘅。哇！咁我牙牙底開始。好，咁啊，最後一條啦，利物浦定紐卡素咧？利物浦啦，紐卡素，即係我哋今個禮拜係會同，因為我利物浦球迷啊嘛，你可能唔知，講咗咁耐，我嗯，利物浦球迷嚟嘅，咁啊，今個禮拜同紐卡素打呢個聯賽杯啊，係咪叫係。聯賽杯決賽？咁啊，一定係利物浦噶啦呢個位。係啊，聯賽杯係呢個決賽啦，咁我陣間都會同你傾呢樣嘢嘅。咁啊頭先你都自爆咗俾我聽啦，咁我都當然會有做少少 research 啦。你係利物浦球迷啦，我知道。咁啊，但係講下你 JFFT 嘅背景先啦，等大家了解下你。咁我見啲網民咧都有話你係咪 JFFT 嘅幕後策劃人啊，定係經理人啊？咁樣係咪真事先？最主要係因為佢哋唔想做啊，咁啊，我逼住做啲幕後嘢咯，係啊，所以都係可以咁講嘅，逼住策劃，所以所以唔係你自願嘅，大唔係家大唔係唔係，不是不是，絕對係被逼嘅。嚇咁啊，其實
即係 JFFT 都好成功啦。咁我亦都有見到人話 JFFT 係 YouTube 界嘅一個清泉。咁啊，你點睇咧？哇！早2年可能係嘅，而家混濁咗噶啦，而家唔係噶啦，而喺邊家絕方面運作對係咗？咩啊？喺網民心目中啦，係啊，之前嗯，就基本上喺連登開 post 都係讚多嘅，而家冇啦，不復當年啦。都唔係，我見你哋其實好多唔同方面嘅嘢，你哋都有去嘗試啦。即係 even 音樂，即係所有嘢你都有嘗試，我覺得係幾勁噶喎！你哋即係好有 idea 定係咩？你哋？好好貪玩咯，乜都想玩下咁樣咯，又好好彩咯，有啲即係譬如 YT 啊嗰啲歌手啊，可以同我哋玩咁樣咯，咁就可以接觸到唔同嘅範疇啦。係啊，非嗯，常之咁啊。貪玩同好彩。都好多觀眾，因為我見你哋有時候都會睇到啲人 share 你哋好搞笑嗰啲位。咁但係好似你話齋頭先咧，我都知你哋有個講足球嘅一個節目啦。咁每一集我都問嘉賓點解撐嗰隊同埋即係撐邊隊同埋點解撐啦。咁你頭先講咗利物浦，咁啊點解你會撐利物浦咧？我又想知喎。哇！呢個其實好隨機性㗎，因為咧我哋一開頭睇波嘅時候咧，有觀眾送咗啲波衫俾我哋。咁其實我哋嗰陣時都係唔識，即係唔睇波嘅。咁佢無啦啦送咗一個利物浦球衣俾我，跟住我就開始留意多咗呢隊波咯。跟住就越睇越覺得啱 key 咯。咁係啊，唔係睇咗好耐波喎，就算唔算啊？2、3年㗎咋，係啊，好短嘅咋哦，波年，係啊。幾有趣喎！我以為係睇咗好多年波。咁你最中意邊個球員啊？利物浦？利物浦紐尼斯不二之選，嗯嗯，點因解咧？為嗱利物浦嘅話，我覺得全部球員其實我都中意嘅，即係全部正選嗰啲比較熟悉嗰啲我都中意嘅。但係紐尼斯就有種魔性喺度咯，佢唔知點解佢搞笑又得，熱血又得嚇，有時候幾 Q 咁樣嚇，幾中意呢個球員，幾有個性嘅。好有趣喎，因為其實好多你咪都對佢有啲質疑啦。咁冇錯，你話佢外形啊，當然係好睇啦。咁但係即係我知道佢之前都有可能係一啲好後段嘅時間，可能後備上陣，射一啲你覺得佢唔應該射入嘅，反而又入，即係嗰啲位係幾有趣嘅。咁唔知係咪係呢啲位吸引到你？好魔性啊！呢啲位係啊，有愛有恨咯，即係佢會入啲好難入嘅波，或者一啲好關鍵性嘅反級嘅波啦。但係亦都同時會失好多好 big chance 咯。係啊，即係越應該要入嗰啲就反而唔入啦。因為其實朱劉老師都真係幾唔大路下嘅，我自己覺得啊，作為一個亞洲係。嘅球迷。咁啊，但係咁你波齡都算淺啊。咁但係有冇話去睇翻以前利物浦一啲唔同嘅組合咧？因為而家都變遷咗好多噶嘛，其實。係，老實講少嘅，最有認識都係沙拿、費明奴同埋文尼咯，嗰類哦，最組合咯。好強。係啊，咁但係如果我問你呢10年嘅利物浦啊，組成一個聯賽，你覺得係邊年會贏啊？今年啦，今年啦，嗯今嗯，年睇好今年啦，咁啊。只能夠咁講，的確嘅，而家領先緊15分啊嘛，大家係冇錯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但係啱啱嘅歐聯就叫被 PSG 又踩低咗啦，即係 out 咗，唉，即係淨係可以 focus 聯賽同聯賽杯啦。而家咁你啱啱咁樣被 PSG foul 咗 penalty 咁樣輸咗，你有咩感覺？唉，冇啊，傷心啦，同埋都成王敗寇啦。始終 PSG 真係踢得好嘅呢個位，咁自己球員唔爭氣都冇計啊，唯有專注聯賽啦，專注另一個杯啦，係啦，冇辦法。其實都真係可惜嘅，因為今年利物浦都非常之出色啦，踢得，但係真係可可惜啊，能個次。攞咗個第一小組賽第一嚇，但係咧就第一輪出局，非常可惜。啊，頭先梁少有講話，對紐老師又愛又恨啊！啱啱嗰場歐聯咧，就因為佢成日失咗球12碼，你又覺得係咪應該要怪罪於佢咧？我真係老實講，我就唔會點怪罪佢嘅，因為其實大家實在太低估呢個12碼嘅難度啦。其實你以為咁多人射入，佢就要射入，其實未必㗎，因為尤其是呢咁緊張嘅時刻咧，個心理狀態都好影響嘅。嗯，所以但係冇計，射失就係射失，第一球主要係第一球射失，咁一定點樣都要怪一怪佢㗎啦。但係輕輕鬧兩句咯，我又唔會點樣話，我係紐尼斯嘅歐嗰啲咯，因為始終後面中斯都射失埋，係咪先？係，即係其實係幾可惜嘅。咁你又會唔會覺得史諾點解會咁樣排呢個次序42碼？即係其實佢算唔算係一個即係唔係嗰啲100% 入緊嗰啲球員啊？算唔算？即係點解會咁樣排？你點睇？根據我了解咧，佢以前射12碼好似 OK 嘅，但係嚟咗利物浦之後咧，其實佢係冇乜點射過12碼嘅，係啊，所以我覺得我都唔明史諾嗰個諗法係乜嘢，係啦，嗯同埋我懷疑史諾由頭到尾都唔諗住射12碼嘅，點知最後俾人逼到射12碼，咁啊最後冇計啦，咁啊派個前鋒去射咯，咁啊紐尼斯就係咁，嗯。我都唔知啊，咁
咁我覺得都啱嘅，因為其實沙拿就一定係佢射噶啦，12碼平時咁啊，基本上其他球員都冇乜機會射到12碼。咁去到即係好似你話，即係史諾咁多場聯賽踢得咁好，係真係冇諗過去到12碼階段，我哋都未係睇過佢12碼係會點樣排，咁啊都好可我惜嘅。排我排我會排雲迪克咯，第二個。嗯，都好 係啊，make sense 啊，你咪應該都會咁諗。但係咁嗰下佢射失，你有冇嗰下真係非常之恨，定係唔緊要，我都仲係咁愛你㗎，劉老師。仲有機會，我係同啲球員一樣咯，唔緊要㗎，唔緊要㗎，仲有機會㗎。係啊，都係嘅，但係第二個啊嘛，冇諗過，唉，對面係入晒咁啊，真係對面射得冇。太靚，球球都係咁樣勁 ban 入去，冇計，信心爆棚。係啊，希望下季再努力啦。咁你哋聯賽都好穩手噶啦，第一。好啊，阿仙奴下一季再繼續努力。嚟緊我哋有2場重點賽事啦。咁啊，今個禮拜有你嘅愛隊對住紐卡素咯，聯賽嘅 final 咯喎，你又點睇呢？可唔可以捧到今年第一個杯先？非常之希望可以破到啦，但係原本咧我就好大期待嘅，即係都幾睇好自己個隊嘅。但係經歷完尋晚 PSG 嗰場咧，阿樂好似傷傷地，士嗯，氣中傷，同埋踢足120分鐘咧，都對啲球員體能消耗好大啊！咁啊嚟緊又過幾日又要打場決賽，我就而家反而擔心啲。如果嗯，要，但係我都覺得贏到嘅小勝啦，希小勝，望唔好踢十二因為碼啦。哇，又一個12碼，你哋應該損耗好勁啊！因為其實利物浦對住紐卡素咧，都真係近17場係未輸過俾紐卡素啦，即係無論係唔同嘅聯賽啦。咁然之後亦都你哋啱啱7場不敗噶咯喎，所以其實嗰個贏面係好高嘅，我自己都覺得。咁啊，但係好似你話齋，如果即係呢一場加啱啱嗰場歐聯都要踢咗120分鐘之後，英超方面你會唔會更加擔心？因為始終都未叫做完全係攞硬個冠軍噶嘛，即係雖然都好大機係會嘅，我知。係擔心就更加擔心咗咯，始終都啲人腳都開始攰啦，係啊，始終而家啲賽程咁密，但係比較其實擔心阿仙奴多啲咯。阿仙奴如果 keep 住而家呢個勢嘅話，我就唔擔心利物浦噶啦，係啊，嗯。你見到阿仙奴嘅前場，咁會唔會有擔心啦？即係其實 overall 成季，你哋利物浦應該算係齊齊整整啲噶啦，成個屋企，係真真係係算對對都好多傷病。係健康，算係健康嘅，嗯，係係啊。咁啊，我自己相信好似同你一樣啦，即係就算唔小勝都應該會贏到噶啦呢一個杯第一個，我係啊，就唔敢但係始終講。呢啲決賽都好難用往績去講嘅，決賽呢一係。場過咧，咁始終大家嗰個現場氣氛啊、團隊士氣都好緊要嘅影響，所以都難講嘅，到時睇下啦。Good luck to 你嘅利物浦啦，咁啊，仲有一場精點賽事咧，就係我哋阿仙奴啦對住車仔嘅，今個禮拜英超。咁其實而家其實都係第二同第四，都唔係差好遠嘅咋。今年因為過去幾季車路士都叫做幾差啦，咁季又慢慢回上翻嚟啦。咁其實英超方面咧，阿仙奴咧其實同佢 head to head 咧係3贏2和嘅。咁你覺得我哋今次會唔會隔咗一段時間會輸翻俾車仔咧？定係應該嗰個車仔第幾名啊？而家而家第四啊？第四啊嗱，咁高係啊，啊，冇留意添。我覺得唔好輸啦，好慘啊！嚇阿仙奴，俾少少希望啦，和啦，贏就我你覺得今呢一場係和嘅？和啦，希望和啦，係啦，輸就好慘噶啦，贏就冇你覺得機會啦。有冇話幾比幾咁啊？即係你哋咁準咯，我想聽下。哇！多數呢啲你以為會大波嘅時候就細波，我估1-1啦，一比1-1。一滿場完。唉，作為一個阿仙奴嘅球迷，聽到都有啲擔心，因為其實即係阿仙奴啱啱呢近5場啦，2勝2和1敗啦，其實嗯，嗰個戰績都真係算幾差，因為其實一直仲我自己個人咧都有少少希望可以追到，會有冇機會追近少少利物浦，有但係而家一直嘅有嘅。完，而你今場都估和咧，咁就冇辦法啦，都好可惜。咁你咧？你又估咩咧？我自己我自己就梗係希望贏啦，因為即使前嗰幾場叫冇晒前鋒，即係好似美連奴第一場上到嚟都有啲睇頭。有啲驚喜，不過係冇好學你話齋，即係有時利物浦同曼聯咁樣咧，一啲大戰，你以為贏緊咧，其實都唔知點解去到最後突然間和咗，係啊，所以我都唔係啦，敢講。最後有機會但係波和咯，一比一，1-1，嗯，好，係咯。咁啊，好高興今日同你傾咗咁多啦，即係我了解多咗好多你啦。我自己都要再攆下你哋啲節目，聽下你哋講下波先。我都再攆下你哋個足球女將啊，好，係咪叫足球女多謝多將？謝。咁啊，今日同阿 Eric Sir 咧就吹住咁多先啦，多謝大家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幫我哋 share 啦，同埋咧睇下下次想同我同邊個講吹一波嘅話咧，就記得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多謝梁少，咁我 Thank 認識 you，你，拜拜。拜拜。